ADHD 生活特徵，第一樣嘢咧，遊魂。你同佢講嘢，你覺得有時咧個小朋友眼好似唔係望住你嘅喎，或者飄咗去第二度，又或者咧聽嘢聽咗一半嘅啫，做嘢就做得一半啦，固之然做功課啊，做下唔做咁樣，做下咧，甚至乎唔記得自己做乜嘢嘅。活躍嗰個特徵咧就係坐唔定，可以離位種坐唔定，又或者硬係坐喺度咧，喐身喐勢，隻手要去搞下其他嘢。除咗呢兩樣咧，佢哋啲計劃好差嘅，甩漏睇佢個書台有書包裡面啲嘢亂七八糟。我啲爸爸媽媽要準備晒啲文具啊，因為次次翻完學校翻到嚟之後咧，就會唔見晒啲文具噶啦。仲有佢哋有啲社交情緒上面問題，通常都好衝動嘅，個心唔係好定。最弊有一樣嘢就好多時佢哋會跟埋人哋一齊去踩嘢，踩完之後咧，老師嚟人哋就走咗，剩翻佢哋喺度，俾人捉嗰個就係佢哋啊。咁所以啲咩摩擦啊，老師投訴咧就經常性出現嘅。